CBT 係冷冰冰㗎 ，CBT 係好冇溫度㗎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Steve。相信咁多位對心理治療或者心理學有興趣嘅人咧，應該都有聽過認知行為治療呢一樣嘢啊。而認知行為治療咧，喺坊間可能我哋都會聽到好多嘅一啲説話，會覺得 CBT 係好冇溫度㗎、好凍嘅一樣嘢嚟嘅。咁但係其實大家有冇諗過咧？呢個其實並唔係 CBT 嘅問題喎，呢個可能係用嘅嗰個人嘅問題喎。CBT 呢樣嘢就好似一啲食材，咁佢可以係你阿媽用呢一啲嘅材料去煮一餐好有溫度嘅佳肴俾你，同時佢亦都可以係一個街邊嘅一啲餐廳，佢去煮一餐快餐俾你。唔係話快餐唔好喎，咁但係可能有啲人佢就係想食一餐有溫度嘅，係媽媽煮出嚟嘅味道嘅一餐佳肴喎。咁而呢一樣嘢其實正正就話緊俾我哋聽，其實 CBT 佢無分好定係唔好。而係好睇我哋用嘅人，我哋點樣去將呢一啲嘅食材運用妥當。如果你想了解多啲，其實 CBT 呢套嘢有啲咩核心嘅技巧同埋理論喺入邊嘅話，歡迎喺嚟緊認知行為治療嘅課程入邊同我見面，去了解多啲我哋點樣去用好呢一套 CBT。